我哋日常所需要嘅營養咧，就係熱能啦、蛋白質啦、礦物質啦、維他命啊呢幾類啦。咁雞同樣都需要呢咁嘅營養。咁我哋餵雞咧講主要咧就用粟米，因為粟米就提供熱能。咁其次蛋白質咧就喺呢個大豆。咁大豆嚟講咧，主要就係先抽咗油之後整翻嗰啲渣咧，其實就含有好高嘅蛋白質嘅。咁所以呢啲咧就我哋利用嚟做飼料，就俾雞提供蛋白質俾雞。基本上就一般我哋雞所食嘅飼料裏邊，主要係呢兩種成分。咁另外咧就當然需要嗰啲維他命啦、礦物質啦。咁呢啲我哋就會加啲嘅添加劑落去。就維他命、礦物質能夠補充提供翻所需要嘅呢啲營養。基本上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就唔需要話落啲其他乜嘅營養嘅。咁就係一般我就係成日聽到人講話用抗生素啦，係咪？咁抗生素主要作用咧，一方面就話可以預防疾病啦，二方面就會刺激生長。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咧，就係預防疾病嚟講，你喺治療添加抗生素嚟講個成效唔大嘅。因為我添加嚟講，只係得一兩種抗生素，就只都唔可以控制晒所有有細菌性嘅疾病嘅。咁故此嚟講，加抗生素落去嚟講咧，其實個預防疾病嘅作用唔大。另外刺激生長亦都唔係好明顯。咁故此嚟講咧，我哋農場就唔會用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我哋第一唔需要佢快大，第二嚟講咧，我哋控制疾病咧，亦都唔係靠藥物，我係靠係環境管理。只要個環境管理得好，有呢個比較清潔空氣流通好咧，嗰啲雞嚟講自然佢就會健康。咁唔需要靠啲藥物去令到佢所謂預防疾病或者係個健康嘅。咁而營養方面咧，咁亦都我哋提供到恰當嘅營養已經好夠啦。我哋一般買嘅飼料入邊咧，佢飼料公司係會額外加啲維生素，加啲礦物元素嗰啲，佢令到佢要有足夠嘅發育程序用嘅嘢，咁咧從而個雞健康生長啊嘛。咁我哋所以咧，我哋係要選擇啲靚嘅飼料，咁佢嗰個效果就會顯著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唔能夠去要求一隻好平嘅飼料咧，去做到你靚嘅飼料嘅效果啊嘛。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等價嘅嘢嚟嘅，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哋響市面上咧，我哋嘅維生素咧係佢廠嗰度已經同佢合成咗嘅。咁我哋基本上我哋有需要嘅時候咧，我哋額外再加嗰個維生素俾嗰啲雞。令到個雞嗰個健康更加提升佢咧，咁從而達到個免疫能力提高咁咯。好似我哋種雞，我哋種雞一定要另外加添啲嘅，因為我哋要令到嗰個種雞嘅健康更加好，咁然後先至產到啲更好嘅雞蛋啊嘛。咁有靚嘅雞蛋，然後先至有靚嘅後代啊嘛。唔同嘅生長階段咧，需要嘅營養係有啲分別嘅。譬如雞仔細隻嗰陣時間，佢生長比較快咧，所以需要比較多啲嘅蛋白質。咁就一路長大嗰個時間嚟講咧，對啲蛋白質嘅需求會一路下降嘅。咁相反嚟講，熱能咧，咁就係雞仔細隻嗰陣時候，你用啲比較高嘅蛋白質，熱能就唔需要咁高。第二個階段嚟講，將蛋白降低，而且將個熱能提供啲。到第三個階段，大雞個階段咧，咁就亦都係個蛋白質一路可以再降低，而熱能嚟講亦都係需要提高。咁所以基本上三個階段個飼料嘅分別咧，就係呢方面嘅啫，係熱能同蛋白嘅比例嘅啫。
雞有個特性嘅，就如果你雞擺嗰啲飼料擺喺佢面前咧，佢就冇興趣食㗎啦，即係佢食兩食係唔食㗎啦，但係咧如果有人咧入去，唔好講話加飼料，淨係入去撥啲飼料咧，個雞就係咁就走出去食㗎啦。咁所以話咧，如果係能夠餵嘅次數越多咧，個雞就越食得多。所以點解我哋講養雞係功夫錢就咁解啦，真係呢個功夫嚟㗎，呢個係個雞嘅有少少呢個特性喺度咁當然咧，外國嚟講就即係飼料就任食啦，咁但係咧，始終嚟講都係有人入下去或者喐嗰啲飼料咧，咁嗰啲雞又肯食保存飼料嗰度咧，就係個倉要通風咯，最緊要就係唔好熱，因為如果太熱咧，就令到飼料入邊嘅維生素咧會消失嘅。咁咧，你消失咗啲部分嘅維生素咧，就達唔到嗰個要求咧，咁嗰個雞嘅健康就會弱咗好多嘅。嗱，當然個飼料個價格會影響到我哋嘅成本，因為飼料佔我哋嘅成本咧，起碼超過60%嘅，咁所以飼料貴，當然就造成我哋有個成本嘅增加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賣咧未必係起到價嘅喎，因為消費者唔會理解，唔會覺得你嘢飼料貴咗，我俾貴啲錢你，唔會嘅。佢只不過你貴我就唔買。咁所以如果飼料貴咧，係好影響我哋嘅最大嘅問題就係成本同利潤啦，因為如果個飼料加價，我哋嘅產品未必加到價，咁所以相對上嚟講，我哋利潤講低咯。如果有我哋個毛利低嘅話，咁如果飼料加價咧，咁我哋分分鐘要蝕本啦，所以呢個飼料對我哋係影響好大。